嘿，嗨，大家好，今集咧就係講下去唔同瑞士山峰嘅。咁點解要咁講咧？因為其實瑞士嘅山峰出名都有好多個，咁但係咧每一個咧其實上去都幾貴，係講緊係1000蚊一程纜車上一個山峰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亦都唔係想花太多錢去唔同雪山嘅話咧，我可以俾少少即係個 sharing 大家啦，因為我都去晒最出名嗰啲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就不如由最出名嘅開始，或者我最中意開始講先，就係、少女峰啦。咁其實少女峰咧上去嗰張飛應該係1000蚊港紙，即係100蚊法郎。咁但係你用 Swiss Pass 可以係75折咁樣樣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係非常值得去嘅。如果咁多個咧，我就會強烈推薦揀呢個。咁點解咧？第一，你上到去咧嗰個山，第一你係搭纜車啦。然後就再搭一啲類似係個火車去咁樣，咁所以成個感覺都係舒服，同埋都個時間性個享受都長嘅，可能1個鐘咁樣，係或者9個字咁樣，即係可以見到好靚嘅纜車景，搭少少火車咁樣嘅。咁而上到去咧，真係一個好靚嘅雪山，咁亦都佢有好多嘅就我就睇到啦，好多其他嘅景點嘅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係啦，係啦，好多其他嘅景點嘅，咁我碌落少少。咁就係譬如除咗嗰個雪山啊，可以同埋咧，佢每一個雪山咧，仲有幾個 checkpoint，即可能係有呢個觀望台啦，可能有另外一個叫做唔知咩軌道，咁所以有3、4個唔同嘅點咧，俾你去欣賞個雪山，都安排得幾好咁樣嘅。咁另外一邊咧，佢就仲有一個叫做 Ice Palace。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定去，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 journey。咁你可以感受一下咧，成個可以好似冰雕嘅一個地方咁樣啦，所以好 interesting。咁裏面亦都有唔同一啲可能 museum 啊，係啦，或者你見到佢 stopover，譬如有3、4個嘅景觀，咁亦都係有啲係有啲 video 咁樣樣。咁所以我覺得成個喺嗰度喺個 checkpoint 其實係好多嘢玩，除咗即係好多嘢睇，除咗個雪山景，亦都有唔同嘅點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幾值得去嘅一個地方。咁但係你需要嘅時間就長少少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以一個100蚊或者折咗好70幾蚊係非常值票價咁樣嘅，係啦。咁第二個我覺得都要去咧，就係呢個係啦，就係 Fish。咁其實 Fish 都係要俾張飛嘅，咁但係咧有啲人就會話，如果夏天就可以譬如買一張飛上去就行翻落嚟咁樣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去係冬天3月份，咁就冇辦法來回嗰個纜車都要買，大概係60蚊。好似係60蚊到啦，唔記得錯啦，六十蚊法郎，即係600蚊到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咧呢個景咧，我建議咧，主要係個纜車時間長啲，咁同埋咧佢睇到個纜車景係靚好多，因為佢除咗睇雪山啦，仲會睇到啲係森林啊各樣嘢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個纜車係佢真係個 attraction，而唔係睇個雪山咁樣咯。咁我之前都有講咗，其實佢上到雪山嗰個位咧，唔知有冇相咧？係啦，就比較係唔係太過即係 organize，咁可能得一個點就係呢個繞道嗰個點，就睇個雪山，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多 checkpoint，咁有間餐廳，有個雪山嗰個嘅呢個即係類似一個位咁樣啦，咁嘅完。咁同埋咧有個位就係、如果你喺嗰個雪山行嚟行去咧，佢唔係太多個扶手嗰啲設施啊，咁所以變咗你冇咗個雪靴就係、行上行落，或者周圍行嚟行去，佢有啲斜嘅地方，你就比較論盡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個纜車景好靚，但係你係咪真係要落去雪山逗留好耐咧？就未必。咁但係另一個賣點for呢一個嘅 fees 咧，其實就有啲人唔係去玩雪山，係主要係玩呢個嘅唔同一啲嘅 activity，譬如呢個飛降傘啊，又或者呢個係嗰個越野單車咁。記住睇清楚時間，同埋好多人 book 嘅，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好想玩咧，就揀啱一個就要搶嗰個飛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排好耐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玩過，我覺得呢個冇開到，我玩咗個飛嗰個glider first glider，唔係太刺激咯，係啊，同埋感覺好似好唔 safe 咁樣，因為係啦，你望啲相就係得個安全帶咁嘛，同埋你係就喺下面飛咗5分鐘就完咁。我建議呢個你如果係嘅話咧，focus on 佢嗰個纜車，其他嘅 activity 我就唔 comment 啦。好，咁而咧馬特洪峰嘅第三個就係好多人都去。咁呢個其實咧，我真係冇上去到去，因為我覺得喺成個，因為馬特洪峰其實係一個鎮叫 Zermatt 扎馬特下面咁樣嘅。其實你呢個景咧，其實同你喺扎馬特某啲 checkpoint 影出嚟咧，其實真係差唔多。咁所以當我去咗好多個雪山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未必最需要上去
呢個雪山嗰個 top，然後去感受咯。咁調翻轉，我覺得喺扎馬特嘅小鎮去睇成個馬特洪峰咧，其實反而係嗰個感覺更加靚。咁同埋因為呢個纜車，所以我就唔 comment 上唔去。但因為呢個纜車好似話都幾受啲天氣啊各樣嘢影響，因為佢個風好大，咁所以你真係我去到嗰日其實纜車係 delay 咗1個鐘，咁所以變咗我等下我都冇去到。本身我都想去，但係係啦，咁呢個我就唔知。但係我覺得其實你喺山下咧都影到好靚。咁只不過馬特洪峰啲人話咧，其實最重要佢最 attractive 嘅景點就係唔係佢個山峰，而係去行嗰個即係行山個 trail。咁不過好可惜啊，因為我而家係嗰時係冬天啦，所以行唔到山。咁但係我覺得扎馬特係一個好靚嘅城市，係啦。咁呢個我諗都係佢嗰陣幾百蚊，我唔記得叫幾錢啦，係啦。咁最尾個咧，大家可能完全冇去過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去，因為我嗰日咧就去咗呢個叫龍江咧，咁就去咗一個叫做咧呢個都唔知中文係咩，等等嚇，係冇嘅，係總之就係喺龍江呢個城市，咁就叫 Turan 嘅纜車，咁呢個纜車都唔係好貴，呢個纜車可能200-300蚊到啦，咁我覺得嗰日真係冇乜嘢做，喺完呢個龍江嘅城市就上去睇下，咁但係。其實咧，佢就係真係好似俾人係行山比較多，咁係一個好平嘅雪山。咁但係就真係咁樣樣咯。不過我建議你整個日翻到去行山鞋或者行山杖就可以行雪山嘅。咁但係就冇乜特別未必需要睇。反而你跌翻轉喺 stay 喺翻龍江下面咧，望個景色仲加會好啲。係啦，咁大概就係咁樣。呢個就係雪山嗰個嘅介紹。拜拜。